日好開心，因為咧可以嚟到咧我哋荃灣商會啦呢間咁好嘅學校，一齊咧去舉辦呢個跳舞比賽。因為我知道咧小朋友上台咧必定係好興奮、好開心。隨住個時代改變咧，多咗家長係留意到全人發展嘅重要，即係話咧唔係淨係讀係咁咪書，就係咧多啲親身體驗啊，去玩下啲活動啊。嗱咁今次呢個跳舞咧，就正正咧就係讓小朋友咧就係透過合作，然之後咧就係去學習去。練一練嗰個膽量喺大舞台，喺個大舞台嗰度展示。咁呢個咧就配合學校嘅一路落嚟嘅發展。所以咧，你一叫我就即刻支持啦。呢個時間咧就有仁濟醫院董伯英幼稚園當中嘅黃校長喺度喎。Hello， 黃校長你好。你好，早晨。早晨。咁其實今日咧，帶咗好多小朋友嚟參加我哋嘅舞蹈比賽喎。點解嘅咧？咁就首先好多謝荃灣商會邀請我哋嚟參加啦。咁就好好喎，有咁嘅平台俾小朋友可以學習下點樣面對群眾啦，增加自信心等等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參加嘅。非常之好啊！多謝你嘅參與啊！咁其實咧，今天嚟到我哋學校，我哋都知道咧，其實你學校亦都有好多唔同特色嘅亮點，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？好啊！咁我哋學校最主要就係遊戲中學習啦，咁小朋友就係要學識點樣尊重人啊，咁就係體驗先學習嘅。咁所以我會鼓勵小朋友參加唔同嘅課外活動啦，好似今次有嗰個舞蹈比賽啦。咁最賣點就係我哋會注重小朋友遊戲啦。咁喺遊戲裏邊可以學到好多嘅唔同嘅解難問題啦，尊重別人啦。咁所以我哋係娛樂於學嘅。哇！玩住學，係冇學住又玩，哇！非常之好啊！喺個過程當中令到小朋友又開心，而且仲學習到好多嘢添啊！
啊，小朋友真係上台表演喎，會唔會送一啲説話俾佢哋咧？好，小朋友你一定得嘅，無論你嗰個結果係點樣，你都喺我心目中係最叻嘅小朋友。耶！